アウド村で突撃するかい？まさか。隼人艦長。ん？ニュー香港から入電です。老商会のものか？そうです。解読します。包租婆，點解霎時間會冇水呢？使乜唔使錢啊？你翻契弟啊？呢個月租又唔交，仲咁多嘢婆。但係我個頭洗到一半，你嚟關水喉。何止翻水喉啊？從聽日開始，逢135進行制水，246彈決性風水，吹呀！本年班友毀殺動嘈喊驚鳳，撲面又街啊！真係。我他媽你啊，包租婆！我管你老豆！你今日再唔交租，你我就燒你個紅頭！燒咩啊？燒人家交租咩屎忽鬼！カミーユ、カミーユ、お願いがあるの。僕に？你以為你匿喺度就揾你唔到嗎？冇用噶，你啲咁出色嘅男人，無論喺邊度，就好似差中嘅螢火蟲一樣，咁鮮明，咁出眾。你憂鬱嘅眼神，唏噓嘅鬚根，神乎其技嘅刀法，同埋嗰杯 dry martini，都徹底咁將你出賣咗。不過你雖然係咁出色，始終行有行規，無論點，你都要找埋尋晚嗰條過夜數。叫雞唔使俾錢啊！我仲估我哋嘅交往係建築喺感情之上，估唔到原來都係一盤生意。講感情都要俾錢㗎？明白嘅，有一早俾你啦。